哥仔去邊啊？麻煩去星巴利，我又有卡要開啦。收到，即刻到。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星巴利，我係星巴。星巴呢今日就會同大家開下呢參加 break 中返嚟嘅卡嘅，咁啊有籃球卡為主啦，咁啊好啦，事不宜遲啦。咁啊第一包就係呢個 Mosaic 4盒嘅，咁就玩咗呢個4盒啦，咁就買咗呢個帝王隊啦、爵士隊同埋速龍隊嘅，睇下中到啲咩咯喎。好啦，Mosaic 咁就呢個就係速龍隊啦 ，RJ Barrett 啦。咁你 base 卡啦，咁你有張呢個仲有 Kobe Water 嘅 NBA debut 嘅base 啦，咁啊 Jonathan Mobley 嘅 Silver 啦，哇有張呢個Silver Glitter 嘅 Jamal Shead，咁咧就冇 number 嘅，咁但係就呢個就係叫做啲SSP 啦，咁啊比較難中啲嘅，不過就中唔啱人啦。咁啊呢個又係Jacoby Water 啦。咁啊跟住咧就到呢個爵士咯喎。佢都真係好好心機呢個買家，呢個 Breaker。好啦，爵士咁就呢個Markkanen 啦嘅 base 啦，呢一張Mosaic呢張就 base 啦。咁就另外就係 Isaiah Collier 嘅 base rookie， 冇特別啦。咁啊睇下 Kings 喎。就呢個 Jonas Valanciunas 嘅 base 啦，咁啊睇下你入咗套嗰啲啦。咁就呢個 Red Mosaic 啊，咁啊 DeMar DeRozan 嘅，咁啊有啲 Malik Monk 啊，咁啊 Valanciunas，咁啊呢個藍色嘅 Malik Monk，咁就限量199嘅，咁啊呢啲就冇限量噶啦，就冇特別啦。好啦，咁啊跟住呢個咧就買咗呢個 Mosaic。開咗一個 case 嘅12盒啦，就買咗呢個 KJ Simpson 啦、Rod Dillingham 啦，同埋呢個周琦嘅。咁啊，周琦咧其實就得張簽名嘅啫。咁啊，即係中到咁就係簽名，中唔到咧就係乜都冇噶啦，冇 base 卡，冇其他卡嘅。咁啊，因為 Panini 嗰個合約就係到期啦，喺10月尾嗰陣時就會到期啦。咁啊，所以咧。佢可能將之前積落嗰啲簽名啊、嗰啲貼紙簽啊，咁啊一次過咧就放晒出嚟咧，印落啲卡嗰度啦。好啦，好咁呢幾張就係 base 啦，咁樣KJ Simpson 嘅 base 啦，Rod Dillingham 嘅 Mosaic 嘅 base 啦。好啦，咁啊睇下呢度啦。咁咧就又中咗張呢個 KJ Simpson 嘅簽名，咁咧就限量係75張嘅。好啦，咁啊有張 Rod Dillingham 嘅 Orange， 咁就 NBA debut 嚟嘅 Orange 咧就限量249嘅，咁啊都唔錯啦。咁呢張咧就更加好啦。呢張咧就係 Rod Dillingham 嘅 Honeycomb 啦，咁就都係呢個 SSP 嚟嘅。咁雖然佢冇 number，但係都難中㗎。好啦，咁呢個咧就
玩咗一個 case 嘅 Photogenic 啦，咁就開咗14盒啦，就買咗呢個 Rod Dillingham 啦、Parkham Daddy 啦，同埋呢個 Jalen Johnson 嘅，咁睇下有啲咩中到咯喎。好啦，咁買咗3個人，咁啊 Jalen Johnson 啊有張 base 啦，咁即係 Photogenic 真係都幾靚嗰啲卡嗰啲相咧，真係靚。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呢個Peckham Daddy 嘅簽名，咁啊限量75張嘅。咁另外咧就係呢個都係佢啦，咁就限量係65張嘅 Rookie 卡啦，都唔錯喎。咁即係 Rod Dillingham咧就係1張都冇啦。好啦，咁呢個咧都係同一個買家，咁就買咗 Noah 咧，開咗4盒嘅，即係一個 case 啦。咁就買咗呢個崔永希嘅，睇下有冇卡中到咯喎。應該係有啦，係咪啊？如果唔係都冇嘢寄翻嚟啦。照計唔會有嗰啲即係hitless care 㗎。照計外國就香港就有，外國就我都未見過有 hitless care 呢樣嘢啦。好啦，咁啊睇下啦，應該有卡中翻嚟啦。哇，好靚喎！哇，入咗個 One Touch 俾我喎！咁啊限量49張嘅崔永希啦，Rookie Patch Autograph 啦，咁就係玩咗呢個啦，呢個 Breaker 啦。咁啊呢個 Breaker 咧都幾大手筆嘅，咁佢好多時咧一啲普普通通嘅卡咧，即係都唔係叫普通啦，即係總之限量低 number，無論佢係一啲勁人啊，或者啲渣嘅人咧，佢都同你入 One Touch 嘅。咁有呢個崔永希啦，限量49張嘅第31張，咁啊簽名就一般啦，就入咗個 One Touch，仲係襯埋佢嗰個 Jersey 嘅顏色嘅。呢個人呢個 Breaker 好多呢啲咁樣嘅 One Touch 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 Topps Chrome 嘅 Hobby 啦，開咗12盒嘅。咁啊買咗呢個 Bonnie James Jr. 啦、Rod Dillingham 啦，同埋呢個 Ron Holland II 嘅。咁睇下有咩中到咯喎。咁有啲 base 啊，咁啊 base 啊，全部都係 base 嚟嘅原來。我相信如果有 number 簽名嗰啲咧，佢就會另外 separate，即係分開嚟入啦。咁呢啲全部都係 base 啊，冇特。好啦，咁呢個咧就係買咗，都係一個 case 嘅 Isaiah Collier 啦，同埋呢個 Ron Holland II 嘅。咁睇下有咩中到咯。都係 base card，真係喎，全部都係 base 喎，一張 number 都冇啊！咁大沓，都係 base。好啦，咁呢個咧就係 Layton Sports Card 啦。咁我都好耐冇玩啦，因為自從佢冇咗嗰個國際運之後咧，咁就我都冇再玩呢個 Layton Sports Card 啦。咁啊，睇下今次係玩咗咩咧？我都係Noah嘅1盒啦，咁同埋咧
就嗰個 Topps Chrome 嘅 Delight 咁樣嘅4盒啊，咁樣 mix 埋5盒咁樣嘅 break 嚟嘅，咁啊 random team 咁嘅形式啦，咁啊睇下我中咗啲咩 team 咯喎。好啦，咁啊 Noah's 嘅 Hobby 啦 ，Topps Chrome Sapphire 嘅 Basketball 5盒嘅 Mixer 啦，Random Team Style，咁我就中咗爵士啊。咁睇下有咩中到咯喎。好啦，呢個啊 Walker Kessler 嘅藍冰啦，藍冰就冇 number 嘅。咁啊，另外就係呢個 Colin Sexton 嘅藍冰啦，又係冇 number 嘅。好啦，咁呢張咧就係阿 Cody William 啦。咁啊，Cody William 咧就係呢個阿 Jalen William 嘅細佬嚟嘅。咁啊，但係就際遇啦，同埋個技術咧都係有分嘢嘅。咁啊，Jalen William 啊，啱啱嗰季就攞咗呢個 NBA 總冠軍添。咁啊，而佢咧就喺猶他都係暫時發展未如理想啦。不過佢就即係都係打咗第一年啫。咁希望佢越打越好啦。咁呢個咧就係限量5張嘅喎，咁啊好勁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 Select 嘅 Hobby 啦，開咗3盒啦，咁又係買咗 Jazz 同埋 Raptors 啦。好，Jazz 啊，咁啊睇下啲中咗啲咩卡啦。咁啊啲 base 卡啦，咁跟住又有啲 Rookie 啦，Level 3喎。啊呢個就係court size 喎，court size 啊難中啲啊。咁啊有張呢個係 purple 就應該限量99係嘛？係啦，冇錯啦，99。咁啊睇下呢個 Raptors 啦，Raptors 睇下有咩中到啦。哇，好大沓喎 ！Raptors 咁啊呢個 Tricolor 啦 ，Brandon Ingram 又係 Brandon Ingram 啦。咁啊做 Kobe Water、Jonathan Mobley，咁就呢個 RJ Barrett 嘅紅 Ruby Wave 咁啊限量249嘅249啊美冧喎。呢個仲有 Kobe Water 啦。咁啊呢個又係 court size 啦 ，level 3啦，咁就有張仲有 Kobe Water 嘅jersey 啊。咁啊呢個就係jersey，咁就冇 number 嘅。咁咧跟住仲有呢張啊，哇，好靚喎呢張 Jamal Shead 嘅 RPA 啊，限量49張。真係好靚喎呢張，啊應該係2字位嚟喎，呢個2字呢個位喎。不過應該就唔係 Game 1嘅啦，冇錯啦。Not associated with any specific game 嘅，就唔係 Game 1 jersey 啦。咁但係都好靚啦呢張。好啦，咁呢個咧就係 Optic 嘅 Fast Break 啦，咁啊買咗4盒嘅，咁啊又買咗 Raptors 啦，同埋呢個 Wizard 嘅，咁啊睇下巫師隊啦，咁啊睇下有咩中到啦。咁啊呢包就好大包啦，咁啊可能係好多 base card 啦。呢包真係大包，呢包真係。哦，巫師隊，巫師隊嘅 base 啦，咁就快過啦。咁咧就有張 Alexander Sarr 嘅Fast Break 啦，咁啊 Keyshawn George 啦，
咁啊限量85嘅，咁又係佢啦，又係限呢張係限量65定85啊，85嘅都係。咁另外有張呢個紅色啦，紅色就係限量99嘅。好啦，咁跟住到 Raptors 啊，Raptors 咧就呢扎就係 base 啦，咁就 Scotty Barnes 嘅 Fast Break 啦，同埋呢個 Grady Dick 嘅藍色係限量85嘅，咁啊都係冇特別啦，咁啊就係最勁嘅呢張啦。哇 ，Scotty Barnes 嘅綠色係限量5張嘅，One of Five 嘅頭冧啊！如果中到 J 冧啊，更加好啦。好啦，呢個咧就係 Optics 啊，4盒啦，咁又係買咗呢個巫師啦。我有啲 base 卡啦，咁啊另外，哇呢個 Crack Ice 喎，呢個就哇係，慢慢睇下先。好啦，咁呢個咧就係 Lime Blue 啊，咁就限量225啦，Bilal Coulibaly啦。呢個咧紅色咧就應該限量99啦。咁呢個藍色咧就應該限量49啦。咁咧呢個咧 Crack Ice 咧就限量25喎。哇係4盒咧就中咗佢啦。哇唔錯喎，真係唔錯喎。Rainbow 啊可以就嚟整，不過之後嗰啲咩限10啊、限5啊、One of One 啊嗰啲就真係比較難啦。好啦，咁啊開埋呢個即係呢個啦，星巴都成日就話唔再參加佢嘅 break 嘅Serial Breaker 啦，咁真係其實參加佢都真係冇乜好嘢中過，真係冇乜好嘢中過。不過佢嘅價錢咧係偏平嘅，咁啊睇下有啲咩咯喎。呢個咧就玩咗呢個Mosaic 啦，咁就買咗呢個網隊啦，同埋呢個帝王隊嘅。咁佢通常開2盒，咁呢個就 base card 啦。咁呢個咧就係紅色啦，就冇 number 噶啦。咁而呢個咧就 silver 啫，咁啊真係冇好嘢中到啦。咁啊睇埋呢個啦。即係有時咧呢啲嘢真係不可不信緣分嘅，咁啊同佢冇緣就係冇緣㗎啦。喺佢嗰度真係參加咁多次咧，真係冇好嘢中到過嘅。最好嗰張咧就都係舊年嘅一張 Keyonde George 嘅嗰個叫做Calligraphy 啊，最好係嗰張㗎啦。好啦，咁啊呢個就係 Bucks 嘅 Select 啦，咁就中咗4張 base 啦。咁另外就中咗呢張嘅 Sky High 啦，咁啊冇 number 嘅。咁啊跟住咧就中呢個Bobby Clipman 嘅 Rookie 又係冇 number 嘅，咁就係咁多啦。咁今條片都唔錯啊，今條片。有呢個 Jamal Shead 嘅Silver Glitter 啦 ，KJ Simpson 嘅簽名限量75張嘅 ，Rod Dillingham 嘅 Orange 嘅 Parallel 啦，咁就限量249嘅。咁啊 Rod Dillingham 嘅 Honeycomb 就限量冇限量嘅。就 Peckham Daddy 嘅Photogenic 啦，咁就限量65啦，咁啊佢嘅簽名啦，限量75嘅。哇，崔永熙嘅 RPA
咁就限量49張嘅。Cody William 咁啊限量5張嘅。Cody William 限量99張嘅。咁啊呢個就係 Jamal Shead 嘅 RPA 啦，限量49張。哇 ！Scotty Barnes 限量5張。咁呢個 Kyron George 嘅 Optic 啦 ，Rainbow 咁啊限量99、限量49同埋限量25嘅。好啦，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收睇。如果大家都中意星巴片嘅，就麻煩大家按讚、訂閱同埋分享啦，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到大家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